太陽場。你再唔出現，我隔1個鐘頭就殺死一個人質。搵到黑玫瑰啦！咁你仲唔快啲叫佢嚟？龍紋身，黑玫瑰嚟咗。佢係大富豪第2組小姐黑玫瑰。佢開花店嘅，佢買嘅玫瑰花死得好快，所以個花名叫做黑玫瑰。佢邊度追住我嘅？真正嘅黑玫瑰翻嚟啦！我阿媽係黑玫瑰，2月9號重出江湖。